化。大家好，我係余國烈，今次係城市如何文化呢個 podcast 嘅第12集，而呢一個第12集裏邊呢，我會同大家傾下一個關於大家好有興趣嘅話題，就係關於 AI 嘅。今次請翻嚟呢位嘉賓都係比較特別啲，咁呢位朋友呢，就係我係喺呢幾年裏邊呢，成日喺啲社交媒體裏邊呢，見得到佢分享好多同 AI 有關嘅嘢。後來呢，我自己又問下佢關於 AI 佢係點樣開始玩嘅呢？或者係個玩嘅過程係點樣呢？咁我覺得呢個故仔呢，其實幾好聽，我可能係傾過一次之後，咁今次呢，希望可以帶嚟同大家介紹下呢位朋友俾大家識嘅。呢位朋友就係坐喺我面前嘅 Irene。Irene， 不如你介紹下自己先。好多謝 Louis。大家好，我係 Irene。我係一個自細都中意藝術嘅人。但係我喺小時候係冇咁嘅資源去自己真係去學去鑽研音樂又好藝術又好，咁直至到係近呢1-2年咧就接觸咗AI Generative Art AI 生圖藝術，咁就開始真係有一啲叫做自己嘅創作做咗出嚟嘅。你冇介紹你工作啦，我介紹俾大家嘅，你係一個真係一個文職嘅工作嚟嘅，即係普通文職啲嘅工作啦。咁喺呢個文職嘅工作裏邊，你其實應該係唔係一個創作嘅藝術啊文化咁樣嘅職位啦，咁樣完全冇嚇。咁喂，但係其實玩 AI 過去呢幾年，人人都玩噶啦，咁你覺得你玩 AI 同其他人有咩唔同啊？我算係比我同輩或者係我嘅朋友圈裏面，我算係最早開始去接觸玩 AI 嘅。我第一次喺 Midjourney， 即係佢係一個生圖程式嘅名啦。Midjourney 好早啊，係啦，咁佢其實 Midjourney 好似早過 ChatGPT 添。Midjourney 佢係2022，如果我冇記錯嚇，如果佢係應該係2022年6月度開始就係喺網上 open 俾一啲人去申請嘅。咁但係你要寫清楚你嘅 profile， 你係你係 designer 乜，咁佢會優先俾佢認為係相關同佢市場可能比較接近嘅人去試玩咗先嘅。咁你係幾時加入啊？我其實都係大概嗰段時間開始就第一批咯，登記咗個account 嘅。咁我其實最早知道有 Midjourney 呢樣嘢咧，就係我喺台灣有一個做平面設計嘅朋友。咁佢就喺佢個社交平台度登咗一個 post， 咁嗰張圖咧就係北韓有一位肥嘟嘟嘅領導人咧，就選住一粒珍寶珠嘅。咁嗰張圖片咧，我就覺得喂，好過癮喎！咁樣咩嚟嘅咧？咁我就問咗我個台灣朋友攞咗嗰個資料，咁我就上網做咗嗰個Midjourney 個戶口嘅登記嘅。咁然後我係9月份就正式開到個 account， 就開始去玩呢樣嘢嘅。我記得我都有玩過㗎，嗰段時間都係啲朋友玩開嘅，即係有一段時間人人都玩啦咁樣。而我同埋我即係嗰陣時同我玩嗰啲朋友咧，喺3-4個月之後咧都已經停咗啦。咁因為試過幾得意喎，俾一啲 prompt 落去啦，咁啊出4個就揀一個咁樣。咁當我哋發現原來都要花好多時間令到嗰件事先至會比較特別啲嘅時候咧，就已經係紛紛放棄咗啦。咁但係你由嗰段時間2022年係咪玩到而家係冇間斷都喺度玩緊 Midjourney 啊？冇斷過。中間係經過幾多個 version 啊？我開戶口嘅時候佢係 version 3，而佢最近launch 咗係 version 7啦已經。你可唔可以講得到即係由當時到而家你喺裏邊嗰個級數已經去到乜嘢？我都知道你好似參與過裏邊一啲比較特別嘅角色嚟到做嘢嚇。喺第3代嘅時候咧，佢你係會比較難去控制到佢出嚟嗰個圖像嘅結果嘅。因為佢會有一個功能叫 remaster， 咁佢好多時佢出咗4個稿之後，你揀咗一個，再撳 remaster 咧，佢係唔知點解會出咗一啲完全唔同嘅嘢嘅。所以嗰個係有一個好似我形容為好似玩扭蛋，你扭咗一個特別版出嚟。咁樣嘅效果，咁佢一路去到 V4、5、6、7代咧，其實佢係
主要係就住佢圖像嘅風格啦，佢出嚟嘅畫面嘅細緻度啦，尤其是一啲譬如你係仿相片嘅一啲生圖咧，佢係皮膚啊頭髮嘅細緻度係一路有改進緊嘅呢啲嘢，咁以至係佢嗰個系統對於你輸入嗰個 prompt， 我哋叫提示詞，佢嗰個理解嘅能力，因為佢比較早階段去到3、4、5代嘅時候咧，你寫個 prompt 咧係要越精簡越好嘅。而家都仲係咁？而家就唔係，而家咧佢係用咗一個叫 natural language processing。咁佢係會係個系統會睇晒你成段嘅文字，再去分析你嗰個圖係要點樣做出嚟。而佢比較早啲嘅 generations 咧，會係你可以想象你前面有一個白紙櫃，咁你個 prompt 裏面，譬如係啦，你個 prompt 譬如你第一個字係話 an apple， 咁佢就開始執 apple 啦。an apple 跟住係an orange aside， 咁佢見到 orange 個字咧，佢就先去執 orange。咁所以比較早期嘅，無論 Midjourney 又好，或者其他嘅生圖程式咧，你會發覺如果你個畫面裏面係有2個 object， 佢好多時會有一啲 features 咧係 mix up 咗嘅。我記得咧，因為我真係去到好早就已經係放棄咗啦。我記得你頭先講嘅過程啦，令我曾經記得咧，有一段時間咧，對於點樣寫 prompt 咧，係好似有啲秘密嘅咒語同埋密碼咁樣嘅，出邊仲好似有啲課程咧係教人寫 prompt 啊咁樣咧，就即係好似大家要成日喺度傳一啲，原來我發現咗咧，只要你咁樣寫咧，寫咩 prompt 咧就會出到啲乜嘢噶啦，咁大家喺度摸索裏邊，後邊有啲密碼都唔定。我相信咧去到後來嘅時候咧，已經開始比較用一個普通嘅文字，而唔需要揀裏邊啲密碼同埋咒語嗰啲 prompt 咧，佢都可以出到一個出到嚟咯。係。我想問下，如果係咁，你由22年到25年，你放喺 Midjourney 嘅時間有冇個平均有一個星期有幾多，或者係有會增加咁樣？早期係比較多嘅，因為佢第3、第4代嗰陣時係你會覺得呢件事好玩，係。然後你喺我形容嗰個叫 prompt crafting， 係嗰個過程裏邊係你會不斷好似打機咁樣試到一個結構或者一種寫 prompt 嘅方法，係可以好似打機過關咁樣。咁所以早段嘅時間，我用嘅時間係比較多嘅。因為咧，你本身又唔係一個設計師啦，你又唔係一個 artist。咁基本上你翻屋企玩 Midjourney Gentle， 其實係帶俾自己嘅樂趣，就好似我翻屋企打機咁樣，我賽車咁樣，都係喺裏邊叫做自得其樂咁樣嘅樂趣啦。咁其實真係好主要係我嚟自娛㗎，我真係覺得係。嗰個快樂喺邊度啊？嗰種好玩咁多年啦，即係第3年嚇。嗰種好玩係我心目中我有一個畫面，但係我冇咁樣嘅學習令到我可以透過我雙手去畫到嗰個畫面出嚟。咁我而家我有一個工具喺度，咁我係點樣俾一個指示佢，令到佢呈現到我想呈現個畫面咯。我覺得嗰個好玩就係呢樣嘢咯。即係裏邊牽涉到你自己有一個想做嘅畫面啦，which 係一個我當係一個 vision，你想某一種嘅美感或者某一種嘅嘢，呢啲係一啲關於視覺嘅藝術嘅一啲 vision 啦。咁另外你都需要有一啲手工藝咯，咁但係個手工藝咧，而家就唔係即係落手啊、畫筆啊咁樣手工藝，而係即係點樣寫嗰個 prompt，嚟到而喺裏邊係需要鑽研嘅呢個 prompt，即係變咗係需要喺呢2個方面，可能你一路做嘅時候，你對自己個畫面嗰個 vision 可能有越嚟越個野心大啲，想再做得複雜啲或者靚啲或者某種風格啦。咁另一方面咧，就好似係喺度鍛鍊緊自己啲功夫咁樣咯，係咪個滿足感喺度嚟啊？有趣㗎，我會覺得係我會成日話咧，你係要跟佢俾出嚟你睇嘅頭嗰4個 draft 咧，你要睇翻你係可能爭啲乜嘢，要改啲乜嘢，然後我會話你要去扭你個 prompt 點寫嘅。咁嗰個扭嘅過程係好玩嘅，因為我自己都係一個中意攞啲文字嚟扭嘅人。
咁而其實我同 AI 生圖程式溝通嘅嗰個過程就係一個用啲文字去扭嘅過程咯。我點樣去扭我嘅字，令到佢個畫面出到我要嘅嘢，咁我就覺得呢個過程好玩，好純粹係呢樣嘢，好玩咯就係 have fun。咁你唔同嘅階段裏邊，你擺咗幾多時間同埋心機喺 Midjourney 裏邊啊？形容下。頭嗰2年exactly 嘅時間我好難俾到個數，但係我最近有特登睇翻我嗰個 record 咧，我應該過去由2022年9月到而家咧，應該係叫做 generate 個接近4萬張圖片。咁但係有超過一半咧係喺頭2年嘅時候係做嘅。近呢2年我係少咗嘅。頭2年做咗2萬張圖片，2萬幾啦，都沉浸式喎，都好多。都係㗎。咁因為我亦都知道你頭先最開頭介紹自己嘅時候話你對藝術好有興趣啦，但係細個嘅時候冇咁嘅條件做呢一件事。呢件事算唔算係一個補償或者係？我覺得有嘅。譬如我最早期我玩 Midjourney 嘅時候，我會有試過係譬如用唔同嘅媒體去畫一張戴妃嘅畫像。咩叫戴妃啊？戴安娜王妃。哦，係。戴安娜王妃。我好似係有用過炭筆啦，係oil pastel watercolor， 即係我會做咗一個咁樣嘅 series 嘅。係。咁我就覺得好玩喎！我唔識得真係拎住支炭筆去畫，但係我透過一個程式我可以做到，咁我就覺得係好玩咯，真係只係。但係你唔覺得亦都有一段時間啲人話最開始嘅時候咧就話你人嘅咁樣，即係話係電腦 gen 出嚟咁其實嗰個 artist 係邊個或者個創作係邊個？咁去到你而家你 gen 咗4萬張圖出嚟啦，咁樣你覺得中間嗰個你嗰個最後尾出到嚟嗰個作品，我當係一個藝術品啦，係邊個嘅藝術品啊？係呢一刻你要講個想法係源自我嘅話咧，我都會話佢係一個我透過 AI 去完成嘅作品。我會話係佢個 idea 係嚟自我，只不過我執行，我將嗰個執行嘅過程就俾咗 AI 呢個 tool 去幫我去完成咯。所以引申落去就係我最近我會成日喺度諗，隨住近呢1年用 AI 普及咗咧，我會覺得要建立一套 code of conduct 係重要嘅。我覺得譬如你係寫社交媒體文章，你有幅係，總之佢似係相，似係一個有真人，而你嗰張嘢係即係用 AI 做嘅，你都應該係要 declare。係而家我覺得係有需要嘅。就即係話意思，即係話你要講埋你用咩工具咯。係啦嚇。係咪啊？係咪有啲有段時間攝影師都會講你用緊咩鏡頭加邊部機嚟影啦？有段時間會咁講，但係而家比較多人會想講，就係你係用過咩工具嚟到做呢件事？咁呢啲好似喺學院裏邊啊，學校裏邊都係希望嗰啲學生去交功課嘅時候，你話亦都係 declare 佢用過啲咩工具。以前唔會嘅，你唔會話我寫呢篇文章咧，我係 Google search 咗邊個網站嗰啲，我係查過牛津英語字典，但你都要落 reference 噶嘛？如果論文係最尾嘅。咁呢個都係有趣。咁你覺得你而家係咪一個 artist 啊？我覺得唔係。點樣先至會係咧？我仍然會覺得嗰個係嗰個完整性咯。即係由你有個意念，你有個畫面，去到真係完成嗰件事，都係經過你對手去做。我會覺得呢個先係一個叫做完整地屬於你自己嘅作品，咁我先會咁樣係叫自己係一個 artist。咁其實都係工具啫，其實都係工具啫。我覺得個過程其實你用嗰個畫筆啦，你用其實數碼藝術都係經過個 keyboard 同埋個 processor 嚟到做。咁呢個同數碼藝術有咩分別咧？某個角度嚟到講，即係如果數碼藝術我都係用 Mac 機嚟到 gen 出嚟嘅嘢，只不過係一個工具啫嘛。咁嗰個都係叫自己做一個 digital artist 啊？點解？我自己都會有個 kick 嘅位咯。係啊，我會覺得因為
完成嗰件事好大部分嘅工作係佢代我完成咗啊嘛。問題就係你嘅 input 有幾大咁解嘅啫。咁可能將來可能我意思就可能 Midjourney 有啲叫做 professional 啲嘅版本咧，你喺裏邊可以即係亦都係做埋一啲 Photoshop 嘅嘢或者其他嘢，你可以再細緻。佢哋而家 develop 緊嘅係細緻啲咁樣做咁樣嘅嘢嘅話，咁好可能你唔係純粹係即係俾命令咁簡單，你都可以係 mix 咗兩樣嘢，一方面就係俾 prompt 啦，一方面咧就都係俾自己可以直接牽涉到喺裏邊啲 pixel 啊嘅轉變嘅嘢，咁會唔會去到嗰一刻嗰個嘅工序就係一個 artist 嘅工序就可以話自己係 artist 咧？我都係會睇嗰個完成嘅過程有幾多係我自己落手落腳做咯。其實對你嚟講嘅意義喺邊度咧？如果我覺得幾年裏邊 generate 4萬張圖都係一件，你一定係好中意呢件事啦。都係嘅，係咪啊？比起睇劇啊，比起打機啊，比起做第二啲嘢，一定係要好中意呢件事先至會做。咁實有一個巨大嘅意義喺度嘅，我覺得。因為我身邊嗰啲人，除咗即係要設計揾食嗰啲或者影相嗰啲之外，即係仍然好似你咁樣沉浸式。我見到喺社交媒體裏邊不停喺度有啲進步啊，有啲新嘅作品啦。其實我身邊嗰啲已經冇咗噶啦，好多已經。咁對你嚟講係咩一件事？我都係有個棘咯。我會覺得，咦，係咪好似太易啊咁樣？咩嘢太易啊？我如果我咁樣都可以自稱自己係一個 artist 咯，會唔會太易啊？呢件事會唔會太易啦？你好似冇乜 hardship 咁啊？你明唔明啊？係咪啊？你覺得一個你覺得一個 artist 應該痛苦啲嘅係嘛？要割自己嘅耳仔出嚟，未至於咁嘅，即係話你會覺得呢個工具太強大啦。我未至於覺得我喺度揼個 prompt 嘅過程係一種好需要被訓練，或者係真係一種工藝。我未去到覺得係咁。我覺得個工藝感係其實都幾重要嘅，都幾重要。係啊。我最近睇一本書就係講嘛，佢講寫文章都係一種工藝。我相信。即係我覺得每隻字寫落去咧，你可能你要寫3隻字，跟住 cancel 咗2隻字，跟住再改，跟住第二朝翻嚟又要改，其實都係一個反覆鑽研嘅一個工藝。就算寫一篇文章係咁，你意思就即係話而家你要寫一堆 prompt， 當然有時你 generate 一幅圖，其實係唔係一次噶嘛，反覆你都可以搞一晚嚟到搞一幅圖嚟到同 Midjourney 搏鬥一晚先至出到㗎嘛。係你嗰個喺舞台上面嗰棵樹我都搞咗好耐。係你上次幫我 generate 嗰幅圖係咪？咁呢個仲唔係工藝？你都係同佢搏鬥咗一整晚，用唔同嘅方法嚟到做。你嗰次你幫我整嗰棵樹，你做咗幾耐啊？幾多個 layer？ 幾多層面啊？都半日嘅。係咯，你都半日嘅。我真係不斷去扭。嗰個扭啊！佢每次 gen 4個咁，你又要即係你可以翻轉頭上一個 generation 再嚟咁樣。我會就翻佢出嚟個畫面有啲乜嘢我要調整，跟住我要去扭嗰個部分咯。咁其實都有 hardship 啊！你太睇小自己咯，會唔會咧？咁你唔好講嗰啲攝影師都係 click 咁樣，都係0.5秒就做咗個作品出嚟。咁當然佢經過長期嘅訓練先可以即係捕捉到嗰0.5秒啦。咁即係你覺得你砌嗰個 prompt， 你用半日嘅時間砌個 prompt 幫我出咗個幅圖比起一個攝影師咁樣佢用佢嘅經驗啊、銳利嘅眼睛啊，跟住校好個快門同埋光圈啊，好多時而家唔校嘅，因為後尾可以再執嘛出到幅圖，而佢係一個 artist， 你唔係你真係仲係棘。我諗我仍然有個概念，覺得件事個門檻唔高。我會有少少。我轉個圈再問你一個問題，就係你覺得你最滿意個 generate 嘅一幅圖，其中一幅啦嘅過程，你可唔可以同我講係一幅乜嘢嘅圖，令你覺得哇正啊！呢個我又去到一個高峰啦咁樣。最近啊，記得嘅。最近記得啊，我諗係其實好簡單嘅啫，佢就係有啲陽光曬住一批鬱金香，
係。咁我係鼓勵一個我病緊嘅朋友。係。咁我其實係做嗰個出嚟係俾佢我嚟擺手機做個 paper 嘅。OK 喎。係啊。咁做咗幾耐啊？嗰個唔難，因為當我心目中我已經有一個畫面，我係我想有類似照片重播 double exposure 嘅效果。咁我就純粹就係寫咗一個 description， 我double exposure multicolour tulips， 跟住contrasting sunlight background 咁樣啦。咁其實我gen 咗可能2-3 set 到，我已經揀到我要嘅嘢。係。咁呢個你係好滿意可以出得到嚟，但係中間你都係我即係用翻頭先我攝影師個比喻咁都係因為你過去嗰3年gen 咗4萬幅圖，咁你先可以咁精準咁樣一刀就可以做到呢件事，gen 咗3-4次已經出到嚟都唔頂喎。咁都係有經驗同埋嗰種精準喺度，唔係因為你做得快而冇個 hardship，所以你唔係藝術家啊嘛。我應該要試下咁樣諗嘅。我唔知啊。不如我哋講下另一個話題。我知道其實Midjourney 好似揾你做一個佢嘅咩啊，一個審批員啊。我係佢哋喺Facebook 裏面嗰個正式叫官方群組裏面嘅其中一個 moderator。咁 moderator 嘅角色就會係包括要幫佢哋批 post。簡單講就係一啲唔出得街嘅嘢咧，我哋就唔會俾佢 post 出去嘅。官方 Facebook 啊？官方，即係真係 Midjourney 佢你邊個 account 啊？邊個啊？邊個 page 啊？你任何人都可以喺 Facebook 度開個群組，話自己係 share 咩嘢 topic 噶嘛？好多 Midjourney 乜 Midjourney 乜嘅嚇。咁嗰啲係任何啦。你官方係邊個啊？官方嗰個係叫 Midjourney Official。OK， 變咗Facebook。IG 有冇啊 ？IG 冇。Facebook 裏邊Midjourney Official 嗰個 page 就係由當然係 Midjourney 佢自己嘅 account 啦。咁跟住咧，佢就揾咗一批好似你咁樣嘅人，咁跟住咧就幫佢管理呢個群管理裏邊啲 post。變咗唔同嘅人參加咗呢個群組之後咧，submit 啲 post 咧，你係由一班裏邊嘅高級用戶嚟到審批嘅。你係咪嗰批高級用戶啊？佢哋嗰陣時咧有幾多人啊？而家去到72萬會員，係個 Facebook group 裏邊有72萬個會員。咁你哋呢班人負責批係有幾多人啊？10零人。吓？我哋我哋個 team 人係10零人，有嚟自全球各地嘅。咁我哋就變咗我哋可以 cover 到唔同嘅時區嘅人 submit 嘅 post， 就即係由12個人嚟到10零個啦，10零個人啦嚇嚟到有 active 有唔 active 嘅。你要睇呢幾廿萬人間中會 submit 啲 post 上去啦。咁你呢10幾個人咧就要負責批呢啲咁樣嘅 post。係亞洲區就有我同另一個台灣人嘅。哦，咁佢幾時揾你嘅？你玩咗幾耐之後，佢又得到呢咁嘅殊榮啊？我係2022年9月開 account 噶嘛。係啊。咁跟住其實佢哋為咗去promote 佢哋呢個工具咧，就有喺嗰個 Midjourney 嘅群組裏面搞咗啲小型嘅比賽嘅。係。咁嗰啲小型比賽嘅 award 咧就係你如果係攞咗頭3名咧，就可以喺翻 Midjourney 嗰個系統裏面有3個鐘頭嘅叫 fast unit 咁樣咧，你可以咁樣理解。咩叫 fast unit？fast unit，因為你就住唔同嘅 subscription plan 咧，就可以用佢你當係可以用快啲嘅 CPU 或者係慢啲嘅 CPU。係啦，咁就獎你3個 fast pass 咁樣。係啦，就獎你三個鐘。變咗呢個3個鐘頭咧，就會俾特別多嘅算力俾你。係啦，咁你就唔使等30秒，就即刻即係爽啦！呢3個鐘頭。係啦，咁我就有 join 咗佢哋啲比賽，我叫做攞過兩次啲小獎嘅。係。咁跟住喺版裏面，因為我當時我又好沉迷玩呢樣嘢，想過關啊嘛，即係我當佢打機咁嘛。係。咁我就好中意喺個版裏邊度 share 我自己craft 啲 prompts 嘅一啲心得嘅。變咗你本身喺呢個 Midjourney Official 裏邊，你係一個好活躍嘅人啦。係一個活躍嘅 member。除咗活躍submit 自己嗰啲作品之外咧，仲係好generous 嘅。
即係分享自己其實我做呢個咧係用咩 prompt 咁樣。係啦，咁我就係因為咁樣嘅緣故咧，就被嗰個管理嘅團隊就敲我門，就話不如你join 我哋 team 幫手做其中一個 moderator 啦咁樣。咁你嗰陣時玩咗幾多個月啊？嗰時應該係22年12月。即係其實我玩咗幾個月到啫。玩咗幾個月，佢見你咁沉浸式，即係幾個月好似唔使瞓覺咁呢個人咁樣。冇咁誇張，冇咁誇張。總之好活躍啦，係又大方得體啦，冇喺裏邊鬧人啦。還好啦，冇喺裏邊鬧人啦，又肯分享自己嗰啲心得啊咁樣嗰啲。咁跟住你話做，咁跟住要做，使唔使簽下啲約啊、保密協議啊咁樣噶？咁又冇嘅。嗰個係一個 voluntary 性質嘅。OK。咁點解會要批 post 咧？其實係因為 Midjourney 佢好早期，佢哋已經好 aware 到 AI 生圖嗰個影響力可以好大。係啊。而影響力可以係大到係隨時有人搞一啲圖出嚟係賣去啲暗網 deepfake 咁嗰啲 deepfake 或者佢係賣一啲可能過度 violence 啊 sexual content 嘅嘢係賣去啲暗網，咁然後隨時 FBI 鏟咗阿 Midjourney 咧，咁就大家都係咁先，大家都唔使玩噶啦。係咁，所以喺好早段佢哋 develop 嘅時候，已經會有一套指引係邊啲嘢我哋唔會俾佢出街嘅，即係有個道德規範喺裏邊。係啦，當然邊度睇得到佢嘅道德規範？當然亦都會有人話佢呢啲係 censorship 啦。咁就有人講嘅，係啦。咁但係就佢哋係好早已經 aware 到佢哋要有一個規範喺度，先可以俾呢件事繼續發展到落去咯。變咗其實係邀請你參加呢個道德委員會，係咪啊？係咪？咁咪好多嘢睇咯，都係㗎，都係㗎。嚇，係啊。咁即係你想象下，你喺會唔會影響自己嘅心情啊、胃口啊？你想象下，你喺淫審處做會點咁樣咯？有啲人好想㗎。有啲人恨都恨唔到啊咁樣。開頭有啲睇完都真係咦咁樣嘅，係啦，因為都總會有啲人嘅品味係比較奇怪噶嘛，我會認為係肯定啦，係啦，網冇錯啦，仲係匿名係啦，咁乜嘢圖佢未？我哋撳咗匿名 post 嘅，好早已經撳咗匿名 post 嘅，我撳咗匿名嘅，撳咗匿名都揾得到佢嘅，一定揾得到啦。同埋就算佢喺群組裏面用匿名功能咧，我哋管理員團隊係睇到佢原本係 come from 邊個 account 嘅。明白。係啦，咁有啲太過分嘅，永遠有好多人係想試個邊界係點樣嘅。係啦。即係 Midjourney 俾你做呢個工作嘅時候，佢有冇一個 guidelines 俾你㗎？指引就話嗱，總之我有個10屆嘅咁樣。佢又冇寫到好 black and white 嘅。係咁比較早期嘅時候，我哋會有多啲內部自己去傾，為呢隻 case 可能有啲踩界，我哋批唔批咧咁樣？你哋呢12人會傾偈㗎？會，我哋有個喺 message。Facebook message 裏邊，我哋自己有個 group 嘅。咦，我想睇喎呢個，呢12個人喺度睇，哇！呢隻 post 近呢1-2年少咗討論嘅。係啊，即係開始，因為嗰個爆發期過咗。OK， 爆發期嘅討論好有趣喎。係爆發期期間啲討論係好有趣嘅。即係討論下道德係點樣啊？我甚至我最早知道有 woke culture 呢樣嘢，其實都係喺我嗰個管理係啦，嗰個管理嘅經驗嗰度喺個討論翻嚟，冇錯，係 cancel culture 啊，係啊，喂，好刺激喎！我諗喺最開頭嗰1-2年，你呢個內部嘅討論好刺激喎，係㗎，都覺得自己學多咗好多嘢。有咩可以講得㗎？有咩可以講得啊？例如我都好想聽喎。例如試過聖誕節唔可以出聖圖咯。聖誕節唔可以出，因為啲人會因為耶穌嘅應該係屬於邊一個民族而嗌交咯。即係佢會變。如果聖誕節 gen 一幅圖係耶穌基督，但係耶穌基督咧係一個白人樣，而唔係巴勒斯坦人樣嘅話咧，就喺裏邊咧就拗到拆天噶啦。係啦，幾得意喎呢個聖誕節唔可以出耶穌。早期嘅時候，因為其實佢Midjourney 佢嗰個嘅訓練其實就係不斷。你餵好多圖俾佢啊嘛，係咁我哋即係
我記得你好似都係讀天主教學校㗎嘛。係啊係啊。咁我哋呢一代由細到大睇開嘅嗰啲聖景圖，全部都係白人嚟嘅。係啊，全部都係一個白人長啡金色頭髮，亂毛有啲鬚，咁都係白人樣㗎嘛。咁好自然嗰個 database 嗰個 AI 嘅 database 裏面咪好自然就係為咗最多，即係耶穌個樣就係咁啦。咁我 prompt 我 Jesus 嘅時候，佢好自然就係執咗嗰個樣出嚟。咁嗰一期咧，我哋就係發覺，開始有人會因為呢樣嘢嗌交嘅。咁就禁咗唔俾submit呢啲圖啦。跟住就禁咗一排啦。係啦。咁同埋我哋又會要提啲人話，唔係個 AI 自己本身有 bias， 而係 AI 佢嗰個數據庫嘅組成嘅部分，就係因應我哋過往歷史上面見到嘅嘢，你餵太多累積出嚟啊嘛，餵太多白人圖俾佢啦。冇錯啦。跟住啲人會拗話，唔係喎，應該啡色皮膚，然後就會有人特登貪玩去做一張係黑人嘅耶穌出嚟，咁跟住啲人又鬧交咁樣咯。變咗呢個就喺你哋嗰12人群組裏邊就討論好多啦。係啦，幾有趣㗎。我想聽多個例子，有冇除咗呢個，有冇第二啲嘅例子喺嗰個12好似一個陪審團啊？呢個12人嘅呢個小組裏邊又係拗過討論過嘅，可以分享到嘅例子。我哋個版規裏面其中有一個可以 decline 一個 post 嘅理由咧，就係一啲叫 controversial figures。咁我哋就住咩嘢叫為之叫爭議性人物咧，其實就都 on and off 會有一啲有人上榜，係有人上榜，有人落榜嘅，係啦。咁曾經有一輪上榜嘅就係阿 Elon Musk 啦。咁因為唔知點解咧，逢親有人出啲 post 係整佢個樣嘅話咧，下面就一大堆人就喺度鬧交嘅。係好有趣嘅呢個又係。但我都見過嘅，其實冇停過嘅，係咪啊？喺我哋個群組冇出啫，喺我哋個群組喺第二啲地方有，喺第二啲地方會有嘅。係咁呢個就真係要好 update 嘅，咁即係係㗎，即係同爭議有關嘅嘢。咁2年之前就同以色列有關嘅嘢。亦都係有好多討論啦。烏克蘭俄羅斯打仗嗰啲，我哋都有啲要比。係變咗你呢12個人就不停要討論。我想問下你批一幅圖要幾耐？即係我都等好耐咁啊！有時呢啲咁嘅群組我 submit 上去，真係3日都冇覆我嘅，係咪唔記得我咧？咁樣你要幾耐批啊？同埋你係義工嚟噶嘛？我想知道工作量係點？如果撞啱係感恩節同埋聖誕節嗰期咧 workload 會特別重，因為咧我哋管理團隊本身有好多係西方人，咁佢哋嗰段時間會放咗假，但係偏偏咧就係嗰段時間好多西方人都放假，得閒咧就好多人就 gentle 啦，咁就跟住就會係我哋會要批我哋其他時區嘅就會要批多啲咯，就由亞洲非洲代表。幫佢哋批呢啲圖，係你可以咁理解。咁會積好多咯，會唔會打電話？會㗎，你快啲加班批得唔得？又冇咁樣嘅，又冇咁樣嘅。咁今日批咗幾多個圖啊？我想知。尋日批咗幾多個圖啊？今日未。往時睇先，我試過最耐嗰次一 batch 過係清咗7日嘅。一 batch 過即一次過批咗係7日累積咗嘅。有幾多圖啊？我想知道。我冇特登數，但係應該隨時係會過千嘅。吓？因為我哋單日會收嘅圖都過千嘅啦。佢都喺 Facebook send 俾你啊 ？Facebook 你喺群組度 post， 如果係要過審嘅話咧，係你可以照喺個 group 裏面度 post， 但係登咗即批咗，你先會見到佢登出嚟咯。係當然啦，唔係我意思係當然，我意思我好關心你哋呢啲嘅工作量，好擔心你嘅工作量咁要批，即係一個星期，你平均嚟講要批有幾多個圖係去到你面前，你要 take yes no， 點解咁樣？我通常因為我每日翻工嘅車程嘅關係，咁我多數咧就會係利用我翻工同放工嗰兩程車去批 post 嘅。咁因為又已經練到係一眼望落去，我已經知批唔批得。咁就係撳 yes， 然後唔批得嘅就剔翻係邊個原因 decline 佢。你個工作係咁係啦。咁其實一個鐘我諗係批到200個 submission 到咯。如果你要我真係好粗略咁估計，但係我真係冇特登記嘅呢個。
係嗰個概略嘅印象嚟咯。係啊，所有都要睇。係咪所有圖都會俾晒啲12個人睇，跟住睇下又係多數係批 yes 唔使嘅，唔使。我哋大家係有共識嘅，即係邊段時間邊個睇緊，我哋就 trust 佢嗰個判斷㗎啦。呢12個人有冇退休啊？即係好似啲常任法官啊咁樣，即係有冇啲我唔玩啦咁樣，太攰啦。暫時又冇乜邊個話舉手退出嘅，你都可以網聚下為呢12位朋友嚇。難啲喎，個時區好難夾。網聚啫嘛，都得嘅，揾人早起身啲，有啲人遲啲瞓咁樣咯。我哋如果真係所謂要網聚咧，其實Midjourney 因為佢係一個喺Discord 嗰個平台上面一個架構出嚟嘅一個系統嚟噶嘛。咁佢 Discord 嗰個 channel， 即係 Midjourney 佢喺 Discord 裏面有一個自己嘅 channel 嘅。其實佢每個星期固定，我唔記得星期3定星期4，但係香港時間凌晨3點鐘度，其實有一個叫做 Weekly Office Hour 嘅。咁就係會 Midjourney 個創辦人阿 David 佢會係講嘢，咁然後你其他人都可以係舉手講，有少少似疫情期間大家好中意玩嘅嗰個 Clubhouse 咁樣嘅。哦，係咩？教主會出嚟？係啦，教主係會出嚟講嘢嘅。但我多數 join 唔到，因為頂唔順3-4點。好似個社群咁樣喎，呢個係㗎。佢Midjourney 點解佢開初會係用 Discord 嗰個平台嚟到建構，就係因為佢係好希望呢件事係 community base 嘅。係，所以到而家我都見到喺裏邊嘅運作嚟講，的確係仍然有呢種嘅氣氛喺度。係咁 Irene 我覺得即係你都叫做一個資深嘅AI，尤其是喺 Midjourney 呢方面嘅 user 係點樣咧？我想問下，將來其實你係覺得呢件事好啊，抑或係擔心啊？即係 AI 出現咗到而家，都係過去嗰3年嘅事情㗎啦。咁我玩得少啲啦，咁樣。咁你玩得多啦，肯定係重度用者啦。咁你肯定會見到一啲嘢，或者你關心一啲嘢，諗到一啲嘢同我諗嘅唔同。咁你覺得成前路係樂觀啦，抑或係擔心？如果擔心嘅話，有咩係應該做啊？我會覺得其實每一次科技上有一啲大嘅躍進，其實就大家都會需要諗，我點樣唔被呢樣嘢控制？咁如果你當刻而家問我，就莫講係 AI 生圖，就算係文字嘅 generative AI，我會 foresee 到嘅係大家越嚟越懶。大家亦都會放棄去求證 AI output 出嚟俾你嘅嘢，究竟係咪你適合攞去用，或者佢係真係一個可以完全 trustworthy 嘅一啲資訊俾你呢？咁呢個我擔心嘅，因為我亦都有見到有啲人係佢會真係信晒佢掉出嚟嘅嘢咯。又或者照交功課，係啦，又或者大學教書咁樣照交，又或者亂噏嗰啲都係照交㗎。又或者譬如生圖咁因為有啲程式佢冇 Midjourney 啲嘢咁精細嘅，我會話，但係你會見到仍然會有啲人去用，因為佢免費嘛。咁但係大家會因為佢嗰個成本低而放棄咗自己嗰個可能一啲基本嘅審美嘅要求。喂，佢6隻手指佢照出。咁 AI 嘛，咁6隻手指係咁噶啦，即係大家就開始係咁噶啦，即係呢樣係我擔心嘅，就係大家開始冇咗要求，冇咗自己應該要去落一個判斷，要有一個 judgment 嘅嗰樣嘢咯。係當嗰個又唔係最低嘅水準，又唔係最高嘅水準。平庸的水準係咁便宜，係咁平，係唔使錢，你撳2個掣就可以出到啲咁平庸嘅水準嘅嘢，而你會開始會覺得要高水準其實好攰嘅，好貴嘅，瞓一覺好過，橫掂佢都唔係最低水準，都已經係平庸咯，咁就用最平嘅方法，或者最唔花自己力嘅方法，因為用腦都好嘥力噶嘛，好多人覺得，咁咪全面平庸咯。所以我會覺得係一個兩面人嚟嘅，正係因為佢可以出到啲好 average 嘅嘢，佢好低門檻，所以變咗我哋係可以用咗一啲低啲嘅成本去做一啲好 mass 嘅嘢。咁你覺得一啲道德規範呢？我覺得都有需要。
例如乜嘢咧？我記得早係咪應該大約2年前到，好似有一張圖好 hit 嘅，就係阿教宗着住一件名牌嘅白色嘅羽絨，係嗰件嘢係突然間係social media 到爆噶嘛。咁嗰個其實係皮草係嘛？因為羽絨啊，羽絨，佢係開頭好多人以為嗰張相係真相。咁我會覺得嗰個道德規範就係當 AI 生圖佢尤其是做一啲仿照片嗰個精細度越嚟越高嘅時候，係總有一啲人會攞嚟做詐騙啦。好明顯就係係啦。咁我會覺得所以定一套 code of conduct 係重要咯。如果你嗰個佢唔係一張相，我會覺得你真係要 declare 係 generated by AI 咯。即係好似我自己有時喺社交平台，我會可能寫咗一篇文，咁我有張相係一對遊客咁樣啦，咁我會寫明話唔係真人 AI gen 嘅，冇呢兩個人嘅。我會覺得係用家自己應該要有個責任，而我會覺得呢個 code of conduct 咯，我姑且形容係佢唔係去限制件事，而係我有一個框架，我先反而可以再推到佢去更加普及化，多啲人用到。係，不如你提一提教主啦，就係話你成日見到佢啦咁樣。咁你喺叫Midjourney Gen 嗰啲圖裏邊咧，每一個喺某度都有個水印咧，就話明呢個係 Midjourney 嘅咁樣。咁起碼因為事實上真係可以好像真噶嘛。咁總會有啲人 Photoshop 走咗咁冇辦法，咁係當然你專登做壞事實有辦法做嘅。咁但係起碼你 remind 翻，因為實有好多人因為門檻太低啦，佢可能得9歲已經可能喺度 gen 緊一啲圖，佢唔知係點樣。咁但係你起碼佢 gen 嘅時候 keep 住佢唔理都好啦。你話俾佢聽嗰一件事，即係好似一路以嚟買煙都寫住買煙會危害健康。咁我唔知有冇用啦，但係起碼都係叫做提過你啦。咁即係好多時無論係交通嘅路牌啊，呢啲吸煙呢啲，咁都係一啲叫做我諗即係執到幾多執幾多咯。可能有人真係會覺得係真係係骷髏骨頭嚟喎，食煙咁樣。咁我覺得都可能有用都唔定。咁你留翻你有時間下次同阿教主網聚可以傾下。咁我想最後我想問下你我都想聽下你講，就係你覺得你以後會繼續越嚟越用多啲 AI 嚟到做啊？抑或你都過去嗰3-4年啦咁樣，你會慢慢將自己嘅興趣轉到第二度啦？抑或係你會覺得AI 將會有一啲新啲嘅對你嚟講你可以用 AI 喺一啲新嘅方向嚟到發展呢？最開初接觸呢樣嘢嘅時候呢，我會有諗到幾樣嘢可以用嘅，例如美術科老師，佢可能要做一套嘅教材，佢示範唔同嘅畫家去重畫蒙娜麗莎。咁其實佢譬如用 Midjourney 裏邊你揼幾個圖咧，你就其實可能你已經可以現成有一啲教材，咁佢就唔使即係自己真係走去畫啦。咁呢個一樣啦。咁一啲譬如資源唔多嘅，例如 NGO， 如果佢需要有一啲圖片又圖案、圖片 illustration， 或者佢就一張相係一個未發生嘅場景，咁佢唔需要特登揾人去拍去影。佢可以透過 AI 去做到。你咪好似我上次出個 poster 要你幫我畫出張圖咁樣，係咪？好，第3呢？係我有諗過AI generative art 係會唔會可以應用喺藝術治療同埋共用藝術度嘅？點解呢？因為我會諗，我譬如我形容一個畫面嘅時候，4揀1嗰個過程其實應該係都會反映緊你個人嘅一啲諗法，或者你一啲你嘅喜好啦，你嘅傾向啦，咁嗰個過程我係咪有得再挖掘嘅咧？咁樣咯。咁如果係共融藝術，我就會諗會唔會一個盲人其實佢心目中都會有一個畫面，係，但係佢只能夠講出嚟，而我可以透過我幫佢寫一個 prompt。
咁我呈現到一個畫面出嚟，而嗰個畫面係可能真係可以反映到佢內心世界，唔知，因為我未見到人做，咁我會好奇其實係咪可以做到嘅咧？我覺得成件事都係啱啱開始嘅，即係我即係而家基本上無論係工作嗰方面啊，其他方面，其實你唔用某種嘅 AI 咧，其實你會好笨咯，即係會好慢咯。咁我諗人多多少少，唔係人人咧，大部分人都喺度用緊 AI 做緊一啲嘢，但係好似已經習慣咗係要有呢一件事喺度。但我哋唔記得咧，呢件事只不過係3年之前先至係生出嚟嘅一件事咯。之前我哋根本就冇咁樣嘅一個 option， 行得好快，尤其是今年我發覺行得好快。咁而家普及到一個程度就係唔覺得係新鮮事，已經係進入咗喺生活裏邊。咁嚟緊可能更加會係咁，你唔會提呢個字添，咁根本就係噶啦咁樣。咁所以我覺得呢一件事其實係默默地而急速地係改變咗我哋各方面嘅好多嘢咯。咁我都贊成你頭先所講，我哋最怕都係人係懶咯，而人真係懶咁，同埋放棄咗去有啲你需要把關嘅嘢，而慢慢對自己冇信心咯，覺得自己佢一定唔會，即係而家有啲人寫文咧，我一定唔會寫得好過佢噶啦，佢會質疑自己個判斷。係啊，我開始嘅時候都話AI 寫得咁笨嘅咁樣，而家慢慢其實 AI 喺度升緊級啦，而我哋冇升級啊嘛，咁而就算當佢喺度亂笠或者有時真係錯嘅時候，我都會反而我質疑咗自己先啊，我唔會 check 佢啊。咁都好大問題啊！如果人類係普遍咁係覺得自己嘅能力係低下過我哋做出嚟嘅機器嘅話，咁點辦？所以我都會有同我啲朋友 share 會講就係話你就算抗拒呢件事都好，你其實都要學。係啊，係因為你學咗，你更加會有一套你自己嘅經驗，你會去判斷到。我咩時候應該要信？咩時候就住佢俾我嘅嘢，我可能要自己再做一啲額外嘅 research。如果你冇學嘅時候，就越嚟越覺得自己係低佢一等噶咯。佢實叻過我啦咁樣，咁我連學都唔學咧，咁只可以變咗調翻轉頭，變咗 AI 嘅奴隸咁樣。我唔記得有次係問我邊一個 AI 嘅程式，我唔記得係問Perplexity 定係問 Grok， 咁我又問佢，我話如果你要去 assess 你而家對比起一個人類，你係等於人類智商幾多歲？咁佢嗰時係話俾我聽係好似唔知21咁嘅 something like。咁我嗰時我就會諗啦，咁你譬如你公司請咗個好 smart 嘅人翻嚟，佢21歲。你會唔會真係都係佢做任何嘢，你都會 trust 佢所有嘅 decision 咧？你唔會噶嘛？其實係咁啫嘛。咁大家都 keep 住，雖然有個咁方便嘅工具，但係自己都行多步啦，咁樣。我覺得需要。咁今日多謝 Irene 上嚟啦。咁但係我諗我哋傾完之後咧，我想 Irene 幫我哋個podcast 做啲嘢。係點樣？可唔可以咧？我哋即係淨係得聲啊，又冇乜圖咧。咁我哋可唔可以即係完咗之後，你睇下幫我哋城市如何文化呢個 podcast generate 個圖出嚟咧，generate 一個我同你傾偈嘅圖啊。或者係城市如何文化都可以有首歌啊嚇，係咁可以啊。咁大家留意下我隨住呢個 podcast 嘅內容出到嚟，可能會睇下Irene 嗰啲手筆係點樣。好，可以啊，多謝晒，好，拜拜，拜拜。